Hello，大家好。咁之前同大家介紹過有兩隻 chord progression，一個係 descending bass， 另一隻係4-5-3-6-2-5-1。唔知大家練成點啦？咁點解要介紹呢兩個 chord progression 咧？咁因為其實有好多中文歌咧，都基本上係用呢兩套 chord 去作嘅。咁只要你識得呢兩套 chord 咧，咁就好多歌識彈啦。咁尤其一啲詩歌咧，咁啊用呢兩套 chord 用得特別多嘅。咁舉例譬如愛是不保留，佢副歌咧有一段咧。頭8個 chord 係用 descending bass， 跟住後邊嗰8個 chord 咧就用4-5-3-6-2-5-1，我哋一齊嚟聽下。最近咧，我教一個學生呢兩套 chord 嘅時候咧，我就發現咧呢兩套 chord 咧，原來比我想象中仲強大喎。咁就係咧，就算本來有一首歌佢唔係用呢兩套 chord 去作嘅，你都可以試下用呢兩套 chord 去伴佢，咁原來係 OK 嘅喎。咁我今日咧就準備去舉一個例子。咁呢首歌咧，我就會用晒呢兩套 chord 去伴啦。其中咧，如果我用 descending bass 嗰段咧，就會似係呢首歌嘅正歌 verse。另外我用4-5-3-6-2-5-1去伴嘅時候咧，就會似係呢首歌嘅 chorus 副歌。咁大家睇下究竟 work 唔 work 啦？大家唔知覺得點樣啦？我覺得 OK 嘅喎，係咪啊？咁當然啦，裏邊有啲微調啦，可以再改少少嘢啦。因為其實4-5-3-6-2-5-1咧，其實有好多變體嘅。咁不如大家亦都試下用呢兩套 chord， 睇下會唔會用伴你其他歌都可以伴到啦。好啦，呢個實驗就交俾大家去做啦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麻煩俾個 like 俾我啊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